大家好，我係5D 班嘅麥子柔。我今次要分享嘅主題係長方體和正方體的體積。咁我喺屋企呢，就揾咗一樣長方體嘅物件，佢係一個紙巾盒嚟嘅。咁我會揾一個適合嘅量度工具去度呢個物件嘅長、闊同埋高，然之後就計算呢件物件嘅體積。首先我哋要計下佢長先嘅，呢度就係佢嗰個長嗰個位。咁我哋而家嚟度下，好係7cm 嘅。咁我哋而家度埋個闊就係呢個位。太細，呢一個嘅闊呢就係11cm 嘅。咁個高呢，我哋而家就度下個高，佢就啱啱好係一把間尺嘅長度。咁即係我哋要將長乘闊再乘以高，即係7乘11再乘20，咁就等於1540cm cube。我今日嘅分享完畢啦，多謝大家。